我真係好似我阿媽類嘅，健康啊！一樣。佢啲葱唔知有冇食嘅咧，口臭警告，臭都係臭你嘅啫。慢慢彈魚，慢慢食魚，好有得食。咪咪貓玩起生活冇得拖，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電子榨菜。大家好，我係咪咪。大家好，我係毛毛。毛毛啊，今日晏晝都想食住家飯。住家飯？你咪日日都煮飯嘅咩？係屋企阿姨煮。咁依家係飯點嘅時間啦，咁我哋依家就嚟到咗金灣呢一度。咁其實係諗嚟諗去都唔知食啲咩好，但係每一次唔知食啲咩就會總會諗起呢一間店鋪噶啦。食起呢間店鋪咧，感覺喺屋企咁樣啊！咁同樣地，呢間鋪頭都係我哋嘅好多同事啊，同埋我哋老細都同我哋推薦嘅，話佢嘅魚好正啦，雞好正啦，炒蛋都好正啦。咁而家12:45啦。係啊，事不宜遲啊！咁同時都帶觀眾朋友一齊入去感受下佢嘅風味同埋味道先。即刻出發！好啦，咁其實唔打開美團啦，冇美團啦，其實我哋就直接同大家展示下菜牌啊。其實菜品都幾豐富嘅，有啲蒸㗎、炒啊、湯啊、豉油皇啊，就係住家飯咯。咁呢一間店鋪咧就係唔屬於連鎖，亦都冇咩主題嘅餐廳，就係比較大眾化一啲餐廳，都係我哋平時同事同埋自己人會嚟食嘅啦。咁所以佢嘅一啲價錢啊，同埋一啲款式啊，送嘅一啲菜品啊，都係比較接地氣同埋符合廣東人口味一道餸。咁我哋見到菜牌上面啦，有標咗價錢啊，都係20蚊到40蚊呢個區間。跟住佢嘅一啲菜品咧，就唔會話特別嘅豐富，特別嘅總係多。屋企人食嘅煮法整法咯，就蒸排骨啊、蒸魚頭啊、蒸粉腸啊、蒸肉餅，跟住涼瓜炒鯪魚、涼瓜炒蛋、涼瓜牛肉、青瓜肉片之呢一類型嘅，好似喺度報緊菜名嘅。係啦，之前因為我係學嘅播音主持人，跟住我哋之前會有報菜名就係咁報。而且可以見到我哋啲碗都係雞公碗。咁今次咧，我哋就點咗4個餸1個湯，一陣上餸之後再為大家介紹下。得啦，上完餸啦，跟住我哋一個嗌咗4餸1湯，跟住白飯飲裝嘅，同大家講下我哋嗌咗咩？一個枸杞葉湯，跟住一個尖椒炒牛肉，你最中意嘅肉餅，跟住仲有一個尖椒炒蛋，仲有一個未上嘅係蒸魚焗魚頭。係啊，冇錯。咁呢一度嘅飯咧就唔使點嘅，佢係自助嘅。我哋想食幾多或者話想食幾多碗都可以一直任裝噶。好啦，我哋試下先。我哋試下呢個牛肉先。好啊。其實佢睇得佢色香味幾俱全，夾下。佢連啲碟都係啲雞公。試下先，真係好似屋企嘅嗰種餸嘅感覺。有嗰種味道啦，已經我聞到。涼瓜好苦啊！嚇，佢都唔苦啊！我覺得好苦。係我味覺有問題。可能我哋兩個啱感冒好翻，味覺未完全翻嚟，我覺得好苦。真係唔苦啊！嗰啲牛肉好好食啊！有少少韌。我啱食呢啲餸咧就好送飯啊，話唔讚。平時食多咗咩火鍋啊、餐廳啊、韓料啊、日料啊，但係講到尾，最食得飯最多、最落飯嘅都係家常小餸。我真係好似我阿媽類嘅，健康啊！一樣。OK，我哋試下第二個。嗱，你一入到嚟傾情就要點嘅呢個豬肉餅，唔係咁中意食豬肉餅。我覺得如果豬肉餅整得好，肉餅整得好食嘅餐廳好少，唔多㗎。真㗎？係啊。
佢係咁你點評啊？佢仲要符合廣東人嘅味道同埋佢嘅口味係好難嘅一件事。咁你點評一下？因為我唔食肥豬肉嘅啦，呢搭上邊好似好多肥豬肉。你試咗先，我唔要。唔夾俾你。點啊？好緊張啊！你緊張啲咩？好緊張。佢係真係要，佢係真係比較似屋企自己整嘅嗰種手剁嘅肉餅啦，而且平時有好多肉餅佢係會落咗一啲頭菜、榨菜、梅菜去整，跟住整到個醬其實係暗色、黑色少少嘅，但係呢個佢就比較清淡少少啦，佢冇好重嘅嗰種醬味，同埋佢都冇落頭菜同埋酸菜呢啲嘢。即係就係肉同埋都有少少。有少少粒咯，但係佢嘅比較突出嘅口味就係啲油鹽嘅味道，會比較家常一啲。係啊。其實講起即係豬肉餅咧，我有發言權啊！因為我樓上住緊嗰一戶咧，咁佢好中意食豬肉餅，佢每一到5點零鐘咧，佢都開始。但係豬肉餅講真都係要真正自己屋企手剁，跟住去再去控制嗰個時間去蒸出嚟，會係最好食嘅。哇！你講到我都好想試下，但係我都係唔食。你試少少咯。我都係唔食肥豬肉。少少。少少。但係佢啲頭菜嘅味道。好似係自己屋企醃嗰乜蟲嘅，又好似我自己屋企嘅味道，真係好家常。跟住我哋試下一個，試下你好中意嘅一味啦。因為琴晚佢話去影3蒸啊嘛，跟住我就話，我尖椒炒蛋一定要嗌。好似每次嚟呢間店鋪都會食到呢個菜。係啊，跟住佢啲蛋就好大塊嘅，好啦，咁我哋分一分。佢呢個蛋咧，其實我覺得就同我屋企自己煎嗰啲冇咩區別咯，就顏色啊、色調啊，上面都係差唔多，好大塊嘅，因為佢好食。佢呢一面咧，雖然係比較凝固體嘅嗰種感覺，但係佢反過嚟另外一面咧，佢係有少少蛋，真係未熟得透嘅嗰種，有少少滑滑地咁係咪？係啊，跟住加埋青椒佢嘅味去調一調，我覺得呢個好好食，好適合小朋友。我好欣切到其實。所以我真係強烈推薦大家嚟食3蒸都要點呢個尖椒炒蛋，有鑊氣嘅炒蛋真係好好食，同其他啲唔一樣。我覺得食好多朋友會選擇去食大排檔，而唔選擇去商場嘅地方食嘢啊。好大一個原因咧，就係要有嗰個鑊氣。OK， 我哋試下我哋嗌嘅呢個魚頭。因為我好似未喺呢度食過呢個菜。呢個魚頭，豉油喎，佢上面有啲薑啊、葱啊，仲有咩啊？仲有魚頭。唔係啊，好幽默啊！咁我試下。佢其實今日都係煎得有啲燶燶地。佢啲葱唔知有冇食嘅咧？口臭警告，臭都係臭你嘅啫。你咁樣冇約會㗎？冇㗎，只約你㗎。我唔接受呢個設定。嗰啲魚頭應該好嫩埋入邊，出邊燶燶地，跟住入邊好嫩滑嗰一種。個葱好食。我唔知大家有冇刷到嗰個短視頻啊？一個順德嘅朋友，
去分享水庫名魚。我唔知大家有冇刷到呢個短視頻啊？就佢啲食材係好新鮮，跟住佢夾咗起身，跟住佢用清水去打邊爐，跟住慢慢浸魚，慢慢彈魚，跟住佢拎出嚟，有得食。佢嘅口音你都模仿得幾似模似樣嘅喎。因為佢本身係順德人，跟住我係中山嗰邊，我一直中山嗰邊噶嘛，所以有啲接近咯，就一學慢慢彈魚，慢慢食魚，有得食。但係最近睇得多佢嘅視頻咧，我都好想食鯇魚，食菜肉鯇。清水鯇魚。有冇可能揾一間好食嘅鯇魚推薦俾到大家咧？我覺得鯇魚好容易臭泥味。有得食。嗰啲魚頭好嫩啊！我覺得佢係煎得好入味之餘咧，佢入面又佢魚肉又好嫩，唔會話成嚿都係好硬嘅嗰種感覺。跟住我覺得搭埋啲葱食係好好食，俾個醬都係整得好好。同時我就覺得嚟呢啲即係啲街邊嘅大排檔同埋一啲比較多本地人嘅地方食嘢咧，我覺得就係冇錯，因為佢本地嘅味道加埋佢自己屋企嘅一啲整法啦，跟住就可以食到粵菜嘅原汁原味嗰種感覺，我覺得係最重要。跟住咧，其實我哋試咗4個餸啦，跟住嗌咗一個枸杞葉湯，跟住呢個湯咧亦都係非常之家常嘅味道嘅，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好似我哋咁樣，外出工作啊，咁從中山嚟到珠海工作嘅話，其實如果有時候想試下家嘅味道，應該可以揾呢啲鋪頭食下。冇錯啦，並且喺今晚呢個地方啦，咁附近又有華佛商都啦，咁其實去旁邊一啲大型嘅摩食飯又好，或者話嚟呢啲家常啲嘅小館又好，都可以品嚐到唔同嘅風味。咁呢一度咧都係我哋自己會成日過嚟食嘅，咁同時口味嚟講都比較清淡同埋符合廣東人嘅口味。咁大家如果覺得呢一間鋪 OK 嘅話，或者都想過嚟品嚐一下，都可以嚟到呢一間鋪嚟品嚐一下，並且價錢又唔貴啦。係啦，咁我哋今期就為大家介紹咗呢間三星。如果大家日後有更加想多睇嘅鋪頭啊，或者想睇我哋兩個食啲咩啊，都係可以喺 comment 度留言，跟住我哋都會一一回覆嘅。咁我哋今期嘅片咧到呢度差唔多結束啦，食完咧仲要繼續去拍片。食嘢啦，拜拜。